試咪 Discovery 要今日翻嚟 YouTube channel。喂，入去之前有樣嘢要做，大家知唔知係乜嘢？快啲去訂閱 subscribe， 撳鐘仔 CLS。OK， 時隔7個月，我哋終於再翻嚟啦！即係8個月，8個月 Discovery 強勢回歸，條女喺 Friends 度睇到個超抵屌。話説呢間韓國餐廳咧，佢就係10週年紀念啦，所以佢就有呢個10嘅優惠。咁就係平日咧4.99有一個炸醬麵。因為溫哥華咧真係食嘢好貴啦，所以我哋都會開始發展一個叫做窮撚 IG channel 去為大家介紹喺溫哥華嘅慳錢嘅方法。我從來都未見過咁平嘅炸醬麵咯。你喺溫哥華邊有可能用5蚊加紙食到嘢㗎？食啲咩啊可以？Tim Hortons 都唔得。如果 weekend 咧，星期6日咧，咁嗌 combo 咧，佢就係全部減10蚊，跟住再9折。Yes， 真係超級抵咯！我想講，你今日星期6嚟，同埋因為而家我哋係晏少少嚟咧，頭先聽1點嗰陣排隊排到出面，所以如果可能大家揀呢啲3、4點嘅時間，就會少人。係啊，係入嚟係唔使排隊嘅3、4點，大家 mark 住呢啲時間過嚟。咁我哋而家要準備落單，試一試佢啦。金多啲眼啦，遲死，金多啲啦，大啲嘢食幾多？超巨型，原來 combo 咧係呢個 combo 係大 size 嘅糖醋肉，跟住超抵咯！但係呢個 combo 咧係50元加54、53， 53個9.99。然之後依家再減10蚊，on top 仲有10% off 咗，總之每人20蚊加紙左右。我琴日計，唔使120蚊港幣。係啦，跟住個詹煲又係超級大㗎啦，炸醬麵睇落 OK 咯，2粒青豆咯上面。佢炸醬麵份量咧唔係好多咯，就講1注多啲好。如果咧4.99嚟食咧係好抵點嘅，我覺得。我已經食緊個糖醋肉添。點啊？好食啊？普通。嗰度有啲酥喎。OK 啊！垃圾嘴。唔係咯，認真食評佢幾酥脆嘅喎。糖醋肉咧，我係中意食佢咧，係入面係瘦啲嘅，唔係肥咯。跟住佢呢個係瘦得嚟，不過又好似有啲鞋嘅啲肉。醬有啲太甜，都係唔夠脆完全。我哋咧係即刻拍嘅咯喎。大家可以留言你係點派定係倒派？做咗10年喎，人哋呢間餐廳。係喎，其實 Google 評分咧就係4分嘅。其實都算 OK 啊 ，average 唔係低。其實好食嘅，其實我都好食嘅。你唔會話佢難食咯，但係一定唔會嚟多第二次咯，我覺得。佢炸醬麵啲肉粒好大粒，但係咧都係鞋過阿婆屎忽嘅。真㗎，試下先。好鞋。你老火湯煲咗20個鐘，你啲瘦肉就係咁樣咯。咁有減分咧？呢個係啱出嗰陣時嘅 Running Man 嚟嘅，有宋仲基，因為大家有冇睇 Running Man 細個嗰陣時？有睇就留言。你有冇啊？冇。嚟一下 ASMR 嘅，佢都唔脆，聽下。音樂聲應該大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試埋呢個。珍寶。我以為你係呢個反而好好食啲，但係幾好食喎，真係珍寶。哦，珍寶好食啊！大家，佢咧珍寶係貴過炸醬麵㗎。喂，有驚喜喎！個湯底，我想講佢嘅優惠珍寶要11蚊9.99，但係咧炸醬麵都仲係4蚊9.99。大家知咩料啦？真係喎！本人1分錢1分貨。唔係你試下個湯底，我想講個湯底有驚喜喎，佢係啱啱好嘅辣，同埋加咧幾濃味下咯。好重味精，好正啊！嗱，我哋睇下佢嘅料啦，佢嘅料係有1隻蝦、1個青口、1隻小蝦、1個雲耳、少少魷魚、青瓜、一條菜。呢個唔係青瓜啦，呢個係脆肉瓜啲 friend 啊。OK。嗱，料嚟講其實係有啲唔夠誠意，但係幾好味，因為好多味精。喂，11.99買個 wrap 得唔得啊？依家wrap 有咁貴咩？即係嗰啲食嘢真係好貴。係啊，Tim Hortons 咯，Tim Hortons 有咯。Tim Hortons wrap 就係好細個，即係嗰啲大嚿啲嗰啲都要10蚊依家。麵真係藕斷絲連，救命！食極都食唔到。喂，本人最憎就係藕斷絲連嘅。真。
就唔好嗌呢個，我覺得自己都有啲 feel。佢落到呢度都有啲難，好熱我食過。最近溫哥華而家熱咗勁多油，咩20度啊？18，大家有啲咩想我哋拍關於溫哥華，歡迎喺下面留言。唔關溫哥華事都得㗎，咩都得，咩都得。有呢個蘿蔔。前幾日又睇到，已經啲人又話又開始睇煙花啦，跟住我心諗咁就1年，每一餐都好珍貴。通常咧都係一餐咧會當會食2-3餐，係。所以咁樣其實你覺得抵唔抵咧？如果其實呢個價錢可以食2-3餐，抵，呢個係一定抵嘅。佢減10蚊，仲有90% off 喎。90% off，唔係10% off。90% off 真係好抵啊！咁呢啲就係咧好飽，但係你都好想 keep 住係咁樣食。呢度喺地鐵站行過嚟，好勁方便咯。佢咧 Google Map 話15分鐘，但係我好似喺 No Heat Centre 出嚟5分鐘就到咗咯，勁快。嚇！你跑過嚟啊？唔係啊，真係5分鐘喎，感覺。我就係喺有架巴士係109咧，直接搭到過嚟，行幾分鐘就到咯，都幾方便嚟呢度。其實超易揾，就係成個啲 Career Centre 咁樣，你向前行就已經一出站就係㗎。對於呢間嘢嘅 conclusion 就係、如果好掛住糖醋同埋炸醬麵，值得一嚟嘅。可以食爭無兩喺 Burmah Runner 貴少少咯，但係佢間個 promotion 係抵嘅，味道就一般。掛住唔好特登過嚟食啦，呢個優惠到4月30號啫。你哋想試都可以嚟試下嘅，呢度坐得幾舒服啊，我覺得唔錯。OK 咯，抵食咯，5.5分。差唔多。OK。燒車！Oh my god！ 釣魚燒車，咩嚟㗎？好獨瓜渣。哇！以為自己去咗韓國咯。幾似咯！Oh my god！ 呢個係 Ronald，係 Ronald 個 feeling 係紅豆，佢咧係咁樣，但係佢淨係可以紅豆俾 Ronald，跟住 custard 咧就淨係放呢個鯛魚燒。係啦，跟住個樣就應該超級甜，哇！甜到糖尿病啊！乜其實幾脆啊？邊度脆？佢有少少脆嘅喎，香港係有啲甜嘅。我覺得幾好食喎。邊咧有啲 nuts，我覺得幾正。佢有核桃喺入。係真係玩啊！呢個係鯛魚燒，試食。點啊？入邊咧係咁樣鬆鬆化化嘅，但係唔係嗰種乾乾地脆脆地嗰種質地。但係幾得意嘅，第一次喺溫哥華見到呢啲咁嘅車。CL。將我哋每條片，咪住，將我哋每條片分享俾你所有嘅朋友，呢個係對我哋十分之大嘅臨瞓之前開住部機，loop 就一路播住啦嚇，公司嘅電腦啦，屋企嘅電腦啦，加拿大嘅朋友如果電費唔使收咧，就繼續係咁 loop 我哋呢邊 iPad 啦，你哋嘅支持咧係對我哋好重要啊，即係都係山區兒童堅持落去嘅動力。冇錯，大家靠你啦！overall 咧，我覺得呢條嘢係最好食噶。